係上年咧，今年我未決定。上年咧，我係揀呢一個嚟送晒俾我哋所有嘅屋企人嘅，送晒俾屋企人嘅。你哋記唔記得呢兩個？呢個係土鳳梨酥啦，呢個就係鳳梨酥啦。咁佢一盒咧就係有10個嘅。咁呢個咧佢亦都係攞咗獎咧，就係一個10大嘅伴手禮嘅名店嚟㗎嚇。呢度係啦，呢個都係一個 top seller 嚟㗎嚇。咁呢個咧就係正常嘅正常我哋食開嘅鳳梨酥嘅味道啦。好啦，唔容易可以買到嘅，唔容易可以買到嘅呢一個咧就係手信坊嘅土鳳梨。佢一開嘅時候，你睇下佢會有佢嘅公司嘅介紹啦，係啦，有個牌啦，有個牌去介紹翻啦。OK， 嚟跟住咧，佢嘅顏色，佢嘅 size 都係一個標準嘅 size 啦。土鳳梨正常咧，佢係會加咗啲冬瓜嘅，即係好多傳統嘅土鳳梨咧，佢都會加咗冬瓜嘅。但係呢個土鳳梨佢就係冇加冬瓜嘅，所以佢就會有菠蘿嗰個甜甜酸酸，同埋嗰啲纖維係多啲，同埋個口感係實淨啲嘅。嗱，你睇下，你一個已經係咁大個啦，成個金磚咁大。你睇下佢係滿滿嘅纖維，好多菠蘿肉，係好多菠蘿肉，見唔見到啊？見唔見到啲一絲絲啊？一絲絲嗰啲已經見得到啊，係嘛？香港就我哋有時真係比較少買到咯，係啊，比較少買到，有時真係要嚟台灣先會一食，同埋新年咧，你送埋個配埋個茶咧，係真係好好食嘅，係啦，真係好配，同埋呢個係好靚㗎。